係啦，係啦，放鬆嗱，未必一定有聲㗎，我哋唔追求聲響嘅，將佢個位置復翻就得㗎啦。係有機會有聲咁解嘅啫，係啊。好，放鬆係啦，嗱唔使用力啊，好放鬆係放鬆係啦。係啦，好嗱，放鬆啊，唔使用力，係放鬆，係啦，放鬆係。好，嗱放鬆啊，唔使用力，係啦，放鬆，係啦 ，OK。好，嗱而家仲有冇痛？冇。好，有冇痛？冇。有冇痛？有冇痛？冇。好，有冇痛？冇。嗱頭先我同佢未處理之前咧，咪同佢檢查係咪佢所有呢啲部分都有痛啊嘛？係咪？嗱咁而家佢唔痛嘅，因為咧個關節個位置咧已經復翻一個正常個位，咁佢啊又會嘔翻㗎。就頭先就係問翻同一個問題啦，點樣 keep 咯？係啊，點樣可以 keep 得到？譬如你，我同你復完位之後，你係咪轉頭又走去咁樣耷頭睇手機先？你係咪瞓嗰個枕頭啱唔啱先？係啊，嗱，瞓枕頭都好講技巧㗎喎。遲啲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點樣揀一個適合自己嘅枕頭。係啦，嗱咁首先我而家就想佢嗱我而家同佢調整咗啦，係咪？嗱起身先啊，同學。嗱我同佢調整咗頸椎之後咧，嗱背住大家。嗱頭先我咪嗌你做一個動作係手背向天係咪？嗱再做翻俾大家睇下，而家上唔上到？哇！係咪好輕鬆啊？嗱佢冇你冇做妹啊係咪？係啊嗱係咪上到啊？係咪啊？嗱我有冇同佢？